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食、簡單嘅菜式，就係雞肉炒伊麵。首先切啲配菜先，半條甘筍切絲，啲絲咧可以切厚少少，有啲口感。準備半個洋葱，都係切絲，跟住用1/4個椰菜，都係切絲。大約3棵葱度，葱就切條，白色嘅部分切葱粒攞嚟炒香。跟住準備雞髀肉。呢塊雞髀肉都幾大塊下，我用1半就夠啦。雞髀肉都係切絲。好啦，嘢就切好晒啦，跟住醃一醃啲雞先。生抽1湯匙，生粉3茶匙，跟住撈勻，再落少少油鎖住啲肉汁。醃佢10分鐘，跟住調個醬汁，老抽1湯匙，生抽1湯匙，蠔油2湯匙，糖1茶匙，豆瓣醬2茶匙，跟住再1湯匙水，攪勻佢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準備撒麵。水滾落麵，呢個伊麵大約2個人份量到，喺嗰啲私人舊式鋪度買嘅，香港製造，7蚊雞，超抵，超好食。啲伊麵我就用大火烚1分鐘左右。OK 啦，熄火，跟住撈起佢，過冷河，快靚正啦，係咪先？過完冷河跟住擎乾水佢，
好啦，啲嘢呢都準備好啦，開細火，跟住落油，大約3湯匙度。首先炒香啲雞先，啲雞肉呢煎一陣佢先至好飯，咁樣先至夠香，先至好食啲雞肉。要開中火。好啦，啲雞肉呢都有啲焦香嘅顏色啦，要落埋啲洋葱、甘筍，炒香佢，仲有白色嘅葱粒。差唔多，放埋啲椰菜落去，炒香佢。再放埋啲伊麵落去，青葱。跟住炒勻佢，再放埋啲醬汁落去，開個大火，炒勻佢。好啦，熄火搞掂。噔噔噔噔，雞肉乾燒伊麵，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，下次見。